港全屋訂製點樣先叫實用呢？今日帶大家去太古城睇下真實嘅案例啦。咁呢個係一個 C 字嘅餐邊櫃，其實就冇咩特別嘅。佢嘅中空位咧可以俾屋主擺放下物品啦。上櫃一樣收納都好大嘅，感覺最有意思、最有創意嘅就係隔山條啦。一直以嚟隔山條都係配角，今次終於做咗主角啦！利用隔山條嘅優勢做咗一個小櫃門，收納都唔細噶。跟住咧就係油壓床啦，床咧就冇咩特別嘅，只係床頭櫃呢個位置做咗一個空間嘅處理，簡簡單單就可以擺入2個行李箱啦。你話啦，邊個諗到床頭櫃可以擺放行李箱噶？真係人才啊！不過整體收納都唔細，方便而且實用喎。到頂衣櫃咧就唔需要我多講啦，佢除咗到頂，今次就係大。如果屋企空間充足，我都想做一個咁大嘅衣櫃啊！最後咧就係廚房，一字排開嘅廚房，備餐真係好方便，搭配玻璃櫃門，廚房嘅調料就可以清晰咁攞取啦。屋企好多位置唔想嘥，又想合理利用嘅，快啲聯繫我哋啊！